Oh no！一個人戰地，難啲唔贏，難啲唔贏，難啲唔輸，難啲唔輸呢場難啲唔輸，好難啲唔輸，難啲唔輸，難啲唔輸，難啲唔輸啊，難啲唔輸啊，難啲唔輸啊，你是狂暴，哈哈哈哈哈哈，你個老姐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我對面係 MG4。真㗎？我要將佢打掛線，將打成聲。你以單挑？我而家打狂打車啊！誒，噔噔噔噔噔噔，你都係跳上嚟。我食得太肉。唔係喎，有人會跳上嚟。Bro，我差啲撳到師傅就打死佢。你三個人做局啊！啊！又俾三個人做局，又俾三個人做局啊！你唔玩做局人嗎 ？OK， 唔做人。4-0式戰術長槍，我睇係普通小刀。呢隊槍法唔錯，但係但話有説回來了，我都係唔相信隊友。哇！佢龜嗰啲狂暴拖波，跟住攞師傅炸死。差難啲。我真係會收到封號。我有啲機會，真係唔係冇機會啫。我知啊，跟住我完美探測嗰樣嘢放咗喺個完美嘅位置。哇你有料！佢上面佢死咗啦，佢俾我打死咗。佢喺度跳落嚟，跟住結果俾我打死，笑死！開燈。看到隻大背身，這個大背身不吃，難點不吃啊？點細節砍殺俾人去射喺個自己身度。你覺得佢衝，我覺得佢有啲機會落 B。喂！天台。你冇師傅，搞錯。喺下面，係 OK。哇！係接炮都有炮，我有。冇事，贏咗就得。唔係啊，我撳咗個開咪掣，個開咪掣垃圾開咪掣，移過啲去。而家我撳咗 MG4快啲，揾槍。OK， 得啦，終於。你俾個垃圾。細節檢視。我感覺睇到㗎，實。喂，佢係咪集體打 B？係嘅，應該係。有啲驚。中路有。而家殘咗。係 OK。我 OK。Please cover me。難啲 cover 到。你呢？邊度？你而家見到。今場我哋兩個互相唔做大廚喎都，竟然一盤子輸出，係咯，要打我身好。但係我都係第4名，點啊？但係你同我擊殺數一樣，唔驚啊！我嗰日咪彈咗。喂，後面有人，兜後。哇！好嘢！
好嘢，真係好嘢，佢係黐咗你光明率，光明率。好嘢，真係好嘢，我仲係覺得真係好你嘢，真係好喎，真係唔係真係好嘢，真係冇見過咁好嘢，佢光明率，光明率，靚唉，放唔到一點好冇？嚟睇個 AMR 女個細節加點唔開嘅，細節睇機艙有冇人。細節通常因為隻手，哦呢把我，後知後覺。我細節連人都睇唔到，咁係你講嘅，我話佢啊，順便話埋你。咁我都話，我咪話佢講，你聽成你啊？唔應該，因為本身就係屌真係得，撳咗分屏添。我哋有衝過送咗先，有料。咦？哇！你要子彈啦，你小心啲。你我睇你又死咗。唔好講，你唔好講。我就要對輸血啦。我就我頂級。我哋講佢呢個位一定會俾人陰死，我都話嘅啦。你呢個唔係陰死嘅，偷俾人偷正義。呢個位大家都知會呢個度，所以我先要起 MG4啫。呢個就係因為對面起類子彈嘅關係，所以對方用咗我要起 MG4。自動切換普通話係咪？我隊友信秒，冇錯。被信秒。哇！咁勇嘅，去2樓。打完的。我穿唔到嘅。喂，3樓。睇到大本身，咦？死啦！咪追咧，頭先咪見到隻你話，你啊3樓有下都話搬雷，我就知。其他我呢個算唔算預言啊？至少我一改即刻俾。至少偷咗個美麗嘅大背身好冇？你咁做。咦？俾人執咗你？唔見用咗隻手真係 OK 嘅。A 震到啦！我食咗一個。我食咗兩個人 ，Oh my god！爽食，爽食兩個人。隊友防爆，爽開心。靚波。哎呦，爽5-2大比分點㗎？我用4指嘅 M。